係啊，你上網睇下，假能啊！佢話咧，人類極限係4.2秒啊嘛，光速。之後咧，阿乜水，佢對啊，之後個個都喺度話咩對晉升十王。哦。之後佢點樣贏佢咧？就係佢突破人類極限4.2秒，佢跑4.1秒可以贏咗晉升十王咯。晉升十王都識得光速4.2秒。屌！整啊，好撚攰啊！開波！個個一齊玩驗證投資先啦！喺咩應該揾到？佢以前小學嗰啲網有冇啊？小學班主係啊，班照嗰啲咯。知啦，知揾過。大福。你有冇買班相啊？突然間冇。班相都唔買，你係咪人嚟啊？有㗎，學校上。邊度有啊？學校網佢有㗎嘛？冇喎。屌佢都揾我哋揾佢哋唔到。我哋嗰啲二玩盧永康俾佢㗎嗰啲。嗰個專係研習。係啊，盧永康俾佢㗎。好撚熟啊！仆街。上年嗰啲咧。盧永康啊，朝翻去都。如果唔係佢點有我哋？得我哋幾個有啫嘛，我哋嗰啲專題研習相。研習嗰個幾我企喺度。係啊。我係喺門口大合照嗰陣時啊！我覆嗰啲咩話？週會啊！週會表演咗幅相去揾咗之後擺有啦。Miss Call 之前咪咩？睇得盧永康先咁戇鳩俾㗎嘛，我哋點會啫？上次司康咪有咯。屌大不了報警咯，好似得㗎喎。屌其實盧永康有份。唔係我記得好似報到警。佢戇鳩啊嘛，盧永康。係咯，報到攤。而家盧永康都唔跟我哋跟，佢都跟葉獎雄嗰隻啦。佢嬲都，佢屌佢成日埋堆啫嘛，其實。Yes！ 我唔理佢啊！好嚟，揀撚咗佢。冇屌！冇啊屌！冇啊屌！冇啊屌！冇屌啊！我玩自拍啊，太太。都有份整嘅其實。捉住先得啦。路溝啊，太太你。打溝佢啊嘛，不如。太太。屌揾日真係衰。屌一個住海麗村，一個住富昌村，走得幾遠啫？收勁笠。